佢話我口水多，但係都要講啦。咁就首先多謝阿秀敏嘅爸爸媽媽啦，就有個咁好嘅女，咁都俾我揾到嚇。咁我亦都多謝爸爸媽媽，咁咧就喺今次婚禮同之前咧對我照顧。咁咧就每次去婚禮咧，個個都話要多謝呢個多謝嗰個咧，咁其實真係要多謝，因為去到而家我先至可以真係企喺台度見到咁多朋友。咁有啲見過一面啦，有啲見過由細見到大，咁有啲相咧都 show 咗你哋出嚟㗎。咁就新娘子係一個好好嘅人啊，所以咧其實我完全唔擔心。咁我就冇咩好啦，最好就多朋友啦，就隨便請咧，可以請到我咁好嘅司儀。大家見到佢哋口才啦，第日有咩請咧可以揾我嚇，我去請佢過嚟。咁就就因為咧時間問題啦，咁就簡單啦，學阿曾蔭權咁講啦嚇，我會做好你老公。咁曾蔭權有個競爭對手，我諗我冇啦 ，OK， 咁咧就有仲可以而家出聲 ，OK， 好啦，咁就大家飲杯。好，唔該晒新郎哥啊！請兩位台下就座，準備享受今晚嘅晚宴啦。